啦呢條咁嘅，就係、是、要你化簡一 over 二加五 x 減一 over 二加五 x 等於邊一個答案？咁都好容易嘅啫。咁首先咧，你要喺個分母咧加翻括號括住佢啦，然後咧你就去通分母啦。咁就將呢兩個嘅 factor 就乘埋佢啦。咁個分子點咧？嗱，本身咧第一個嘅分子咧，佢係得個一字嘅啫，而分母咧就係有個二加五 x， 所以你乘多個二加五 x 俾佢。至於第二個嘅分子咧，有個一喺度啦，個分母咧就係二加五 x， 所以你要乘多一個二減五 x 俾佢。留意呢個二減五 x 咧，你要加括號括實佢，因為減後面呢個成個分子啊嘛，所以呢個減後面呢個 bracket 二減五 x 個 bracket 一定要加。跟住拆括好啦，分子就表二加五 x 減二加五 x， 負負得正啊嘛，所以啦就會得到分子咧剩翻十 x， 分母就係二減五 x 乘二加 x 啦。